喂，大家好啊！咁上次拍片嘅時候啦，咁啲朋友咧就話做乜？我唔喺片頭介紹下自己啊，所以今日我就用一個特別少少嘅方式去介紹下自己先。喂，大家好啊！我叫阿輝，唔好意思，我叫大麻城先啱，頭先講錯嘢。個地圖啦，咁亦都屬於 Alberta 嘅一個部分嚟嘅。咁而我今日嗰個目標咧係呢一個位，呢個位咧咁啊 Frozen Lake 啦。咁呢個位咧，咁其實有個特別嘅，咁就係佢係穿過咗BC 省。咁所以我今日嗰個目標咧就會喺呢度踩單車去到呢一個位啦。咁但係中途咧，咁其實大概呢個位啦，中途咧呢一個位要落車喺 BC 嘅交界咧，佢唔俾踩單車，然之後我就要行上山，行到嚟呢一個湖嗰度，再落翻山原路翻出去。頭先個自我介紹咧，實在太戇居啊！容許我正經少少介紹下自己。我呢個 channel 雖然叫大麻城，不過其實叫我阿成就得㗎啦。我係一個90後，鍾意遊山玩水，發掘一啲少人去兼有挑戰性嘅地方。平時嘅興趣呢，就係鍾意留喺屋企瞓覺啦，或者去健身室 hea 下當做運動。個人夢想就係中649或者其他彩票嘅頭獎，然後繼續每日可以喺屋企無憂無慮咁瞓足10個鐘。低估咗佢嘅，你睇下我而家要拖車，拖住你行，好斜啊！影片可能影唔到太斜啦，或者如果平時係公路嘅話咧，都冇乜問題噶。但係碎石路實在好難踩，有時候一轉波咧就會棘死咗，所以被逼落車。仲有漫漫長路。你見前面咧就平緩啲啦，但係都仲有上斜嘅。其實就啱啱就呢度上嚟啦，上完個長命斜，咁你會見到咧呢個位咧有個湖嘅，咁就係其實我啱啱起步嘅隔離。咁落車咧，其實平時公路啊爽啊，但係而家呢度咧太多碎石啊。咁沿途咧都係山林路嚟㗎啦。可能景色就比較悶啲嘅，但係對踩單車，因為佢一時有泥啦，一時就好多碎石啊、上斜啊，同埋因為佢一入林路咧，好暗啊，唔係好睇得清楚前面啲位，尤其是而家戴咗太陽眼鏡，但係唔戴咧有傷隻眼喎，咁所以都係一個挑戰嚟嘅。嚟到呢度咧，俾大家睇一樣嘢。沿途咧，其實一路都係咁樣好多水凼啊，同埋因為隔離係溪澗嚟嘅，所以你見到，尤其是呢度係特別嚴重嘅一啲積水。基本上，如果你行錯咗嗰邊咧，因為其實呢度有2條路都可以嘅。咁如果你行錯咗嗰邊咧，咁就隻腳就會濕晒㗎啦。咁接近尾聲嘅單車徑嘅尾聲，咁但當然仲未啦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呢度有張台可以中途稍作休息啦。咁繼續呢一個方位咧，其實就係今日沿途係應該要咁樣行嘅。咁啊 Elk Pass 啦。咁但係咧呢一個位係叫咩名咧？諗下先 ，Blueberry Hill 係啦 ，Blueberry Hill。咁呢個位就係上面嗰座山嘅，咁我都未行過。啱啱休息完嗰個凳嗰個位咧，嚟到呢度要小心啲啊！你會見到咧，其實都幾隱蔽嘅，因為尤其是有陣時咧，陽光會遮住咗個牌咧，令到你睇唔到嘅。直行咧係去 High Rockies Trail 嘅，咁我哋個目的地咧係應該行呢條小徑嘅，要留意啦。
呢個位就係啱啱你見我抬部單車過完嗰個水位一路行，咁呢度咧好惡劣，我覺得呢度應該都行唔到噶啦。頭先一路都踩唔到，同埋全部都係泥，食死晒喺個單車同埋自己隻腳。然後呢個位上山好窄，都冇可能踩到，所以我果斷放棄踩，用腳行上去。Let's go！ 哎呀，蠢咗，原來唔係踩唔到，不過就窄啲啊，同埋好多樹徑，就好容易仆街啦。但係可以踩嘅，不過我就唔行翻轉頭攞翻部單車啦，因為好窄，同埋最主要係難上翻轉頭。好，大家見到呢條木橋啦，呢邊咧就係 Alberta， 呢邊就係 BC Park。Welcome to BC Park。BC Alberta， 哇，濕晒，唔玩啦。指示牌咧隔離就有一條路，咁咧呢邊咧又係有一條路。呢度講明咧唔俾踩單車，不過佢就算俾踩咧，我都唔會踩嘅。睇下條路咁樣都唔會想踩啊。Let's go！大家見到呢度啦，頭先我咁堅持唔濕腳，其實諗翻起都幾好笑，因為呢一片沼澤個範圍呢就好廣闊嘅，而前面一陣行前少少，你就會見到呢啲湖水啊，呢個沼澤水就會喺個地下嗰度湧出嚟嘅。呢鑊就真係輸經驗，沿路一路行上嚟呢，都係又係有雪咯，我冇帶冰爪嗰啲，其實都幾跣嘅，同埋沿途咧都應該冇第二個人今朝行或者依幾日行嘅，因為沿途呢冇啲足跡係行過嘅，咁你見下行過係好深嘅，咁啊去到小腿，咁所以如果有人行過係好明顯，咁我冇冰爪，寸步難行。但係都係要頂硬上噶啦。哇！呢段上山路啊，行到我真係懷疑人生啊！因為好熱上身，但係下面咧，因為頭先啲冰雪啊，咁又整啦，同埋有嗰啲沼澤啦，咁又搞到我成隻腳都濕晒。下身就好凍，上身就好熱，真係冰火咁樣啊！同埋我唔知有冇記錯啦。由頭先嗰個入口入咗 BC 之後，咁佢就一路急升攀升，大概300米先上到去嗰個湖嗰度嘅。咁啊，沿途有好多蜘蛛絲啦，同蜘蛛搞到我成身成面都係，咁到又行到喘晒氣，所以就唔容易。哇，好乸多蜘蛛絲啊！
見唔見到啊？前面呢度到底係咩嚟嘅咧？喂，唔驚我喎，唔走喎。有冇人認到係咩動物啊？我對家禽類唔係好熟啊。唔該，姐姐。雞咁樣嘅，我有雞嘅咩呢度？終於都嚟返開陽嘅位置。下面呢個湖呢，就係叫 False Neck。啱啱我入 BC 嗰個位跳下嗰度呢，如果繼續直行呢，就會去到呢個湖嘅。而如果呢個位繼續直行，就係去我今日嘅目的地。前面呢座山呢，就係屬於 Mountain Falls 嘅一部分。頭先到而家呢，一直都冇一條好正規嘅路，我唔知係行錯路定係點樣。唔知而家睇唔睇到？我係企喺一個大木嗰度，但係隔離嗰啲位呢，全部都係雪嚟嘅，仲要係而家融雪季節呢，一踩落去呢係好深啊，基本上寸步難行。其實我撐嗰個湖係撐好少距離嘅咋，我唔係咁想放棄，但係個情況好似唔係好容許。咁俾大家睇下附近個環境，全部都係咁樣樣嘅，所以唔知點行好，可能最後都去唔成啦今日。不過再睇下點樣。咁仲差少少路嘅啫，但係呢少少雖然好近，這麼近那麼遠，世上最遙遠嘅距離啊！但係我決定堅持落去，雖然好攰，到而家仲未食嘢。睇返數據，頭先只係短嘅攀升幅度，大概70米左右。因為四周圍都鋪滿晒厚厚嘅軟雪，令到呢短嘅路程，我用咗超過1個鐘先可以到達呢個湖。而且通常我行山都唔會食太多嘢食嘅，避免中途要去廁所咁麻煩嘅嘢。而今次只係食咗一條 energy bar 就算數啦。所以我喺呢個地方只係稍作休息就落返山，同埋我每一次行山途中我都係好想食漢堡包同埋飲可樂。毫無疑問，喺呢一刻我內心淨係想搵 Wendy 妹。咁啊，唔好介意我邊食邊講啦。其實點解我要拍 YouTube 咧？其實最主要嘅原因咧係我過咗嚟加拿大2年啦，其實一直都發生啲好唔如意嘅事。咁屋企人，因為我係自己一個過嚟嘅，嚴格講唔算嘅。不過我總之係冇 family 喺加拿大。咁其實最初嚟到都冇朋友嘅，咁所以一直都有啲唔係咁如意嘅事件發生啦。咁其實喺香港嘅屋企人就
好清楚我個狀況係點啊，因為其實我每個禮拜或者每半個月其實都會 FaceTime 同屋企人傾下近況啦，講下其他嘢啊。咁拍 YouTube 其實主要係拍我遊山玩水，我係想屋企人睇到我係嚟到呢度，雖然2年之中咧係一路都好多唔好嘅事發生，但係其實我都而家係好好多噶啦。我係好積極咁樣去生活啦，去擴闊眼光啊，去學習啊，去行山，去見識多咗好多唔同嘅嘢。所以最想係屋企人係睇到我其實而家係開心嘅，呢個第一樣。咁第二樣當然係想記錄翻自己一路遊山玩水嘅一啲記錄，因為細細個已經開始行㗎啦。咁但係圍繞住喺香港、可能台灣或者日本，其實一路以嚟拍片或者影相其實唔係好多，有時仲會遺失咗啲片段啊資料。咁而家淨係充滿回憶，但係冇得去睇翻，我會覺得有少少係遺憾。咁現在拍片就交俾 YouTube 幫我保管啦，咁我自己電腦都會再保管翻啲片段咁樣咯。咁希望老咗嘅時候，就算有失智症啊，係咪而家叫？唔係叫柏金遜係咪啊？我唔知咁上下，唔記得咗啦。嘅時候我睇翻都知自己，細個嘅時候我有周圍去冒險，就係咁簡單。